兒童之家嘅妹妹仔 Jasmine， 你知道嘅嗬？你知唔知佢同你老婆咩關係？如果出邊啲人知道你哋方家幫人哋養咁多年便宜女，睇怕兩公婆都好難再喺上流社會立足。我想影上面啲獨角先俾佢實睇。你人渣！你同善傳生個嘢，你仲手膽咩嚟要挾我？你以為 Jasmine 係我同你老婆生㗎？ Jasmine 唔係你個女，你會成日走去見佢，仲影埋咁多相。你同善傳背住我做埋啲咁嘅嘢，你兩個都真係極品。單嘢你中意養飽我哋 ，I don't care。到時養衰嘅係你同善傳。我開頭都有咁嘅懷疑，所以我攞咗 Jasmine 嘅 DNA 去做親子鑑定，結果係同你老婆99% 吻合，同我一啲都唔吻合。咁個嘢女係邊個？嗰個男人叫 Benjamin Young， 仲早過同你老婆一齊。4年前衰飯到，而家仲喺赤柱踎緊。